我哋希望唔係淨係做簡單嘅服務，而係我哋想帶出一個好正面嘅生命教育嘅信息啦。Hello， 我係小天使嘅創辦人，我叫阿 Ben， 我叫阿文。其實我哋個理念好簡單嘅，希望啦，咁我哋關懷每一位主人啦，佢哋嘅小天使啦，我哋希望咧，咁就唔係淨係同佢哋服務咁簡單啦，同埋希望我哋可以用我哋嘅愛心去療癒下主人嘅傷痛啊，去陪伴佢哋渡過一個難關啊，又或者佢哋會覺得好唔捨得啊。咁我哋希望咧，用我哋個心去聆聽主人嘅每一個心聲啦，等佢哋可以放開佢哋嘅心結啦。我哋會用我哋嘅溫暖嘅態度去照顧佢哋，咁啊等主人可以專心陪伴佢哋嘅小天使走埋最後嘅一程，等佢哋知道呢個難關最困難嘅時候咧，唔係淨係得佢一個人自己去面對嘅。點樣可以成功去進行？其實我哋嘅團隊同同事咧，本身喺呢行都有一定嘅經驗嘅。我哋會定期開會傾偈咧，點樣可以做得更好啊？同埋鼓勵佢哋提出佢哋嘅新諗法，令到我哋可以照顧每一位客人，令到佢哋會輕鬆啲度過呢個時間。市場嘅定位啊，我哋希望成立呢間寵物善終嘅公司啦。我哋希望唔係淨係做簡單嘅服務，而係我哋想帶出一個好正面嘅生命教育嘅信息啦。係啦，我哋唔係單單為咗幫寵物做火化嘅程序嘅，咁都會幫主人去面對佢寵物離世嘅傷痛嘅。我哋就提供到一個即日嘅火化，即日完成成個流程㗎啦。仲有提供一個24小時嘅接送服務，好多朝頭早又好，夜晚又好，凌晨又好，總之一個電話咧，我哋就會即刻嚟幫到你啦。我哋希望咧就係等到啲主人啊，令到佢可以更加安心。未來發展就我哋會加入好多新嘅服務啦，譬如網上嘅心理支援啦，寵物同主人嘅互助群組。生命教育工作坊諸如此類嘅嘢，另外我哋仲有一個天使嘅護航計劃，就每個月提供10個嘅名額俾慈善團體享用我哋嘅服務咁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小天使寵物善終嘅客戶服務部同事，我叫 Yami。其實都唔係話做開呢一行，都係一個機緣嘅機會啦。咁其實我自細就受到媽咪嘅影響啦，因為喺我好細個，可能得幾歲嘅時候啦，其實我媽咪都已經係做緊一啲叫做義工咁樣嘅工作啦。好記得有一次一個比較深刻嘅印象啦，就係我哋一家人去睇戲。咁喺睇完戲之後，喺個戲院臨出到街嘅嗰刻，見到有隻貓貓俾其他嘅貓蝦緊嘅，咁我其實睇咗好耐啦，咁想幫佢啦，最後覺得佢好慘，我哋就帶咗佢翻屋企。原來發現佢係都會有受傷啦，最後帶咗佢翻屋企，我哋照顧佢啦，帶佢睇獸醫啦，咁就最終我哋就養到佢終老咯。可能好多人會覺得呢一行會好冷門啦，又或者覺得好邪嘅，但係我會覺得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意義，因為其實可以幫到個毛孩之餘啦，其實都可以幫助到個主人，因為其實個主人先至係活生生喺嗰一刻，佢可能同個寵物有咗10幾年嘅感情，突然間離開咗，其實嗰一刻唔係用言語係可以表達到佢內心個悲痛咯。咁我會覺得我自己係算係都幾有經驗啦，因為我由出世嗰一刻，直至到我現時為止啦，其實我都係同小動物一齊成長生活嘅。我遇到過好多次嘅離世啦，知道其實係真係好難走出嗰個悲痛嘅。咁我希望用我嘅經驗啦，可以去幫助到呢啲嘅主人啦，帶佢哋走出個悲痛啦，又或者可能可以同佢哋傾下偈，令到佢哋有內心嘅世界嘅說話都可以浮發出嚟咯。